College，welcome 我哋所有嘅 distinguished guests 係 from Hong Kong BU 嘅，咁我哋都好開心啦，簽 MOU 啦，都亦都希望之後我哋係有好落地合作啦，亦都可以將合作成果係放喺我哋嘅 community 去 enhance health 咯。咁我相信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嘅機會，將來我哋嚟到去有一啲跨學科跨領域嘅合作，咁亦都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個合作，可以加強我哋喺國際上嗰個聯繫啦。